啊！歡迎收睇沙中 Live 近你啊！我係崇州會嘅社工咧蔡 Sir 係啦。咁今日咧，我哋邀請到咧前香港跆拳道隊方 Sir 咧，咁嚟作為咧我哋嘅訪問嘉賓。咁點解會邀請佢咧？顧名思義咧，就係想咧同佢講下跆拳道啦。因為跆拳道咧，我知道咧喺香港咧都好受歡迎，好多嘅家長啦都幫佢哋嘅小朋友報啦。咁但係其實跆拳道究竟係一項咩嘅運動咧？方 Sir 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解釋下係咩嚟㗎？跆拳道咧其實係一樣源自於韓國嘅武術啦，咁佢係韓國嘅國技嚟嘅，係啦。咁其實跆拳道嘅內容咧已經包含晒佢嘅名嗰度㗎啦。首先跆啦就係代表佢嘅腿法、腳嘅攻擊方式啦，拳就係一啲拳法手部嘅攻擊方式啦，或者防守嘅方式啦。至於道咧就係一啲由傳統同埋一啲我哋而家所追求嘅一啲美德咁樣，我哋需要學習嘅美德。哦，咁即係跆拳道咧，好似聽到咧係一樣，即係結合一個品行，再加一個運動，係啦嘅結合一個。冇錯啦，冇錯。係啦，跆拳道啊，果然都有意思一項好有意思嘅運動。咁我知道啦，跆拳道啦，咁我自己第一眼啦，係啦，好有印象咧就係佢條帶，因為我知道咧佢條帶咧係有唔同嘅顏色嘅。咁其實唔同嘅顏色係代表啲乜嘢咧？跆拳道嘅分級咧就係比較直觀嘅，就係用顏色去分級嘅，係啦，咁就有白帶啦、白黃帶啦、黃帶啦、黃綠帶、綠帶、綠藍帶、藍帶、藍紅帶、紅帶同埋紅黑帶。咁總共加埋咧，其實喺色帶嘅級別會有10級嘅。但係其實好多地方咧都已經逐漸取消咗白黃帶呢一個制度啦，係啦。咁但係當然傳統嘅跆拳道都會繼續保留住佢啦。咁喺呢10級嘅色帶裏面咧，每個跆拳道嘅學員啦，我哋稱之為學員啦，佢就會學晒所有嘅腿法同埋一啲基本嘅手部動作啦，以及佢哋對應嘅我哋叫做套，大家稱之為套路啦，但係我哋叫品勢嘅一啲叫做套拳嘅形式啦，係啦。咁去到黑帶咧，就會係一個段位嘅制度啦。咁我哋由黑帶1段去到黑帶9段，咁其實每一段咧都係代表住嗰位跆拳道嘅運動員啦，或者師傅啦，佢嘅經驗啦，同埋對跆拳道嘅貢獻。因為咧，佢係有嚴格嘅時間限制，咁你先至可以升到段數。舉個例啦，就係黑帶1段升到2段咧，你需要繼續持續訓練1年啦；2段升到3段要持續訓練2年咁樣嘅。咁其實佢係你諗下黑帶1段升到黑帶9段，你要計下就用咗幾多年啦？哇！咁即係我聽到即係由即叫 BB 初級學起啦，咁一路訓練咧，其實都投咗唔少嘅時間。即係個年資可能係即係都基本係10年8載㗎啦咁樣。咁我想問一下，即係我投入咁多時間喺呢個運動入邊，咁其實學跆拳有啲乜嘢好處啊？跆拳道比較直觀啲睇啦，就係身體嘅鍛鍊啦，係啦，因為跆拳道係一個全身嘅運動嚟嘅。咁除咗佢係訓練到你嘅心肺功能之外啦，你嘅爆發力啦、平衡啦，甚至係你嘅手眼協調啦，各樣其實都係有唔同嘅訓練方式，亦都包含咗喺跆拳道裏面嘅。咁其次就係因為佢有好明確嘅色帶分級啦，你係需要持之以恆啦，同埋你要不放棄嘅心啦，你先至可以去考到呢一個級別嘅。咁亦都最後嘅就係因為跆拳道係非常之講求紀律嘅，就係你每一堂裏面教練都會不斷要你重複，同埋不斷係好嚴苛地追求你對紀律嘅一啲方式啦。例如我哋每一堂都要立正敬禮啦，上堂之前，落堂之後都一定係立正敬禮先至可以落堂。咁所以喺身心靈呢3方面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鍛鍊嚟。哇！即係我聽到咧，即係跆拳道唔單止係俾我哋強身健體啊，即係無論對於性格嘅訓練啦，係一個品德上面嘅訓練啦，係啦，都係一樣好好嘅即係方法去即係讓我哋去點樣去訓練得咧更加好咁樣。咁跆拳道咧，即係我知道好多家長咧都為佢小朋友去報名啦。咁其實跆拳道最啱學嘅年紀咧，其實係幾時咧？跆拳道其實係適合任何年紀嘅一個運動嚟嘅，係啦。就啱啱就講啦，其實係全方位嘅一個喐動啦，身體上面係啦。咁但係對於每一個年紀嘅學員嚟講咧，其實我哋所追求嘅訓練都係唔同。咁
咁舉個例子啦，例如3歲至6歲嘅小朋友啦，佢哋處於身體成長嘅時期啦。好多小朋友可能一開始都係跌跌撞撞嘅，行路跑步都要跌跌撞撞嘅。咁跆拳道可以幫助佢哋嘅大小肌訓練啦、平衡力啦、手眼協調啦、爆發力啦，甚至係肌耐力等等嘅訓練啦。咁至於一啲成年嘅長者咁樣啦，咁長者其實可能佢哋啲力量上可能已經唔係好以前後生咁好容易跌親。咁而跆拳道亦都可以幫助佢哋訓練平衡力啊、肌耐力啊呢方面嘅。係啦，咁當然我哋就會使用一啲溫和啲嘅方式去同佢哋訓練啦。咁至於一啲青少年或者成年人嚟講，其實佢哋喺學業或者喺工作上已經有好大壓力。咁跆拳道亦都可以幫佢哋發泄啊，去放鬆一個心情。係非常之好啊！即係我聽到啊，原來咧學跆拳道咧其實個益處係咁多嘅，係啦。咁我相信咧各位家長咧聽完之後咧，會唔會都有啲心動咧，想幫小朋友去報名咧咁樣？咁咧嚟緊咧，我哋全因天地啊，咁就會咧邀請邦 Sir 啦，會同我哋咧去教跆拳道㗎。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幫你嘅子女報名，或者咧打電話去我哋全因天地啦蔡 Sir 查詢嘅，係啦。咁邦 Sir 你嚟到咁唔係淨係 G-check 㗎，唔係淨係講啦，我都想咧希望你能夠咧可以為我哋家長嚟示範兩招半式睇下咧能唔能夠可以吸引到我哋嘅觀眾咧去增加我哋嘅報名嘅情況，好嘛？當然冇問題。咁今日咧，我想分享俾大家咁多位觀眾嘅一個手部嘅動作。咁首先我哋會學點樣打一個正拳，係啦。咁正拳咧最基本咧就係要揸個拳頭開始。咁拳頭究竟係點樣揸嘅咧？我哋可能會見到有咁樣啦，咁樣啦，甚至唔知點樣好多唔同嘅奇形怪狀嘅。咁我而家邦 Sir 就話俾你聽點樣可以揸個好好嘅拳頭。首先我哋一個包，俾個叻自己，然後用手指公撳實4隻手指，係啦，你撳實咗之後應該就分唔開㗎，咁就係一個拳頭。OK， 咁我哋嘅拳頭咧，我哋正常嘅情況之下咧，我哋係唔會垂低嘅，我哋點樣都會擺喺條腰嗰度收埋。OK， 我哋打一個正拳嘅時候，我哋會由一條腰度向前轉出去，係啦。咁咧，我哋轉出去嘅時候咧，我哋一開始會有隻預備手去幫助我哋發力嘅。我當我打左手先啦，係啦，左手嘅時候，我哋會用右手伸出嚟，然後向前打，係。如果轉另一隻手嘅時候，又係一隻手拉，另一隻手向前出一齊。OK， 喺側邊睇咧就係我哋嘅拳頭咧係拳同埋手腕呢個位係一條直線，係咯。OK， 咁我哋講呢個拳頭會打邊個位咧？有啲人會以為係打膊頭啦，有啲人會打佢頸啦，但係我哋會身體成個嘅中間，我哋俗稱雞心嘅位置，所以我哋嘅拳頭會去中間微微向下。就啱啦 ，OK， 呢個就係我哋跆拳道最基本嘅正拳。我哋第二個動作咧會教一個好簡單嘅一個擋嘅方式。好，我哋會教上擋。咁上擋係點樣咧？就係、當有人喺由上面攻擊你嘅頭部嘅時候，我哋用我哋嘅手勁去保護我哋嘅頭部，係啦。咁我而家咧手勁擋嘅地方咧，其實係用外邊手嘅外邊，呢個我哋叫手勁，係啦。咁點樣擋咧？首先一樣係揸實拳頭，一樣擺喺側邊。OK， 咁我哋隻手，如果對方係喺你哋嘅左手邊，係啦，攻擊嘅時候，咁咧我哋應該就會用隻右手去擋，係啦，左手邊攻擊，你右手擋。咁當然調翻轉啦，佢用右手攻擊，我哋就會用左手擋啦。係啦 ，OK， 咁我哋由邊度開始咧？首先我哋隻手會喺個肚嗰度遮住肚，係啦，我哋好似抽一把劍出嚟咁樣，去到你嘅額頭高度，係啦，咁應該咧係要少少稍微高過你嘅頭，或者遮住你啲頭髮咁樣嘅，咁樣先可以覆蓋到你嘅頭部，去保護你嘅頭部。好，另一邊一樣啦，收埋佢，加少少轉腰向上擋，向上擋。好，我哋喺側邊睇嘅時候咧，我哋會望到大概手同埋額頭大概會有一個拳頭嘅位置啦，係啦，去俾一個緩衝嘅空間自己嘅，係啦，嚟多次咯喎，喺條腰嗰度，
好，呢、個就係上檔啦，希望大家可以學得識喎。首先咧，多謝阿邦 Sir 咧為我哋嗰啲示範係啦，最基本嘅跆拳道一啲嘅招式啦咁樣。咁我相信咧各位嘅家長咧睇到之後咧，一定咧都心喐喐啦，即係想咧會唔會咧能夠可以即係為佢哋嘅子女咧去學習一樣即係集於品行啦，同埋一樣強身健體嘅運動。係啦，咁如果各位家長有興趣嘅話咧，記得揾我啦，蔡 Sir 係啦，咁報名啦。咁我哋嘅時間都差唔多啦，係啦，咁不如我哋都同各位觀眾講聲拜拜好嘛？好啦，拜拜。